迎收睇世界天氣預報，我係張文彩。美國舊年乾旱問題嚴重，目前情況又點呢？美國氣象部門同農業部分析過數據，見到地圖上顯示西北部平原、密西西比河流域，以至係東岸嘅州份啦，都係白色嚟㗎。咁即係話降雨嘅規律已經恢復正常，而個別地區咧甚至係出現河水泛濫。咁但係中南部嘅州份，即係淺到深紅色嘅地方，就仍然有嚴重至到極端嘅乾旱啦。咁跟住我哋先睇下美洲城市嘅天氣預測。紐約天晴，多倫多同芝加哥都係明朗。溫哥華多雲，三藩市多雲，洛杉磯係天晴。弗尼亞州、澳門同廣州有雷暴，廈門有驟雨，高雄有雨，台北有驟雨。上海天晴，北京多雲，瀋陽天晴，首爾就多雲。大阪明朗，東京都係明朗。巴厘島同雅加達有驟雨，新加坡同吉隆坡雷暴，曼谷都雷暴。胡志明市有驟雨，馬尼拉都係有驟雨。孟買同卡拉奇天晴，新德里明朗。墨爾本同悉尼都係天晴，布里斯班有驟雨。惠靈頓明朗，奧克蘭有驟雨。莫斯科有雨。赫爾辛基明朗，斯德哥爾摩有驟雨，奧斯陸天晴，哥本哈根明朗。阿姆斯特丹、倫敦、法蘭克福、巴黎同蘇黎世都係有驟雨。呢一節天氣睇到呢度，拜拜。